經常聽到一啲家屬講，請護工係怕俾人話佢不孝。其實呢啲我特別係可以理解呢種心情㗎。講句實話，真係不孝咩？我接觸過唔少嘅客戶，一開始就覺得自己唔可以親自咁照顧屋企人，係對屋企人唔住。每一日下班之後，無論幾攰，都夾硬撐住要幫老人翻身啦。結果因為唔夠專業，唔單止冇好好咁照顧好老人家，自己仲累壞咗。後來請咗專業護工之後，佢哋做到專業嘅翻身護理，防止褥瘡，按醫生嘅叮囑提醒食藥、量血壓，呢啲都係經過培訓嘅專業工作，比起家屬感覺去做嘢更加安穩妥當。而且請咗護工之後，仔女唔需要再圍住一啲瑣碎嘅事情轉，佢哋係有時間可以陪老人傾下偈啦、食飯。你睇護工幫助做好專業嘅護理之後，屋企人就可以卸下咗自己嘅壓力，好好咁做翻一個孩子去陪伴老人。真係孝順從來都唔係死頂累壞咗自己嘅身體，而係等老人有專業嘅照顧，又可以感受到家庭嘅溫暖，咁樣先係最完美嘅結果。